咁除咗拍 vlog 之外咧，我對影相都幾有要求㗎。你有冇咩相機可以介紹俾我啊？咁啊，可以睇翻個主流相機區域啦。咁呢度咧嚟講咧，都會有啲一體機啦，咁啊亦都會有啲換鏡機系列嘅。咁換鏡機嚟講咧，你見到咧有好多專業嘅鏡頭都可以配翻㗎。咁我哋咧有 Canon 啦，有 Sony，有富士喎，亦都有Nikon㗎。咁你啱啱講咗咁多唔同牌子嘅相機，咁佢哋係有啲乜嘢唔同嘅效果咧？影出嚟？通常而家啲唔同嘅牌子咧都有啲唔同嘅檔次嘅選擇嘅。咁例如話有啲高端啲咧就可以玩全面幅啦。咁如果係入門啲嚟講咧，可以玩一啲 APS-C 嘅大細嘅換鏡機系列。咁啊，另外如果有啲人唔想話難啲嘅話咧，咁就可以用啲一體機嘅選擇，我哋都有㗎。通常嚟講咧，相機入邊嚟講咧，都有個叫感應器。咁個感應器嚟講咧，越大咧，咁嗰個層次感同埋個質素各方面都會越高。通常換鏡機嘅系列咧，嗰個感應器就會特別大嘅。咁所以嚟講咧，你會見到換鏡機嗰個選擇嚟講咧，都比較多啲㗎。咁你睇翻你中意啲咩嘅風格啦。聽完 Rocky 講咁多，我都唔知點揀好添。其實你平時有啲咩唔明嘅時候咧，都可以隨時隨地可以過嚟，我哋都好樂意解答你㗎。咁大家如果有啲咩選擇困難嘅話，記住落嚟萬城揾翻店員，佢哋都好樂意去解答你哋嘅問題㗎。